今集咧同大家咧去講咧喺風水上面咧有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咧，好多朋友咧而疏忽咗咧，會導致經常自己有喉嚨痛、聲音啞、咳嗽啊，或者經常咧會產生咧好多咧就大腸啊各方面咧就唔舒服嘅地方喎，所以記得睇晒呢個短片啦。咁咧記得就訂閱呢個 channel 啦，嚟緊會拍好多免費影片教大家咧點樣喺家居嘅風水啊，喺你日常嘅工作嘅地方啊，簡單啲咁樣有四埲牆嘅地方就有風水嘅話，點樣掌握呢個能量咧，可以幫自己提升嘅運氣咯。因為能量越大就運氣就越好，未趨吉就先避凶。點樣去避開咧一啲麻煩嘅事，或者種落啲禍根咧，而導致咧自己啊、屋企人啊，或者你嘅團隊或者你嘅公司，你做嗰盤生意啊，點樣可以令到你更加暢順咯？所以記得訂閱啦，加多樣嘢。如果睇完呢個 video 你覺得幫到你或者身邊嘅朋友，幫手分享出去，讓更加多人啦去受惠啊！唔該晒，唔該晒。今日同大家去講咧就係第一件事，我哋睇一間屋最重要係知道佢嘅東南西北啊。咁其實呢樣嘢係非常之容易。簡單到你去一個文具鋪咧，你話俾佢聽買個指南針咧就已經足夠嘅。即係簡單嚟講，小學生啊成啊啲讀書嗰啲學校要教東南西北嘅時候咧，用嗰個指南針咧已經足夠咧喺你嘅屋嘅中央咧就度出嚟分咗呢個東南西北。今日最主要同大家講咧，如果你間屋咧叫正西位，係啊正西位，正西位咧就五行就屬金嘅。正西位咧，如果咧你出現咗咧有啲火嘅情況出現咧，就會咧導致一個人咧第一會容易咳，第二你間屋入面嘅少女會容易病，第三令到咧你好多時咧個呼吸問題咧都會出現。除咗咳嗽之外，你就會好容易咧有呢一個咧肺部咧出現一個發炎嘅情況。再加埋咧就喺西面咧，亦都代表咗我哋人嘅大腸，同埋最更加要留意翻嘅地方就係咧，你唔知點解咧屋企咧嘅女士係特別麻煩啊！因為源自於咧，如果咧你西面咧係一個神樓嘅話，即係如果我哋中國人咧有拜神文化，如果你嗰個係一個神樓嘅話，就算你可能咧唔係咧我哋中國嘅呢個拜神啊，或可能你信佛啊，又或者你本身係信基督啊，或者天主教啊，又或者你本身係回教啊，成日回教就唔會啊，回教向東方拜嘅。咁但係我想講咧，就最重要嘅地方就係，無論你任何宗教咧，當你咧去做咧一個儀式嘅時候，尤其是咧我哋咧拜佛啊，或者係呢個傳統裝香啊、拜祖先啊，成日嗰啲神流嘅話咧，你就會咧導致頭先我所講嘅情況。除咗神流之外咧，如果你正西面咧係一個廚房，有冇人嘅廚房係唔用火嘅先？火係未必一定要見火嘅，而家好興好多電磁爐啊嘛。咁如果你個正西面係廚房嘅話咧，亦都會有頭先我講嘅情況出現咯。再加埋更加要留意喎。如果你個廁所個浴室，你個浴室喺正西面，咁關個浴室咩事啊？可能你問 Ken， 因為最重要嘅地方，你浴室係咪有熱水爐啊？雖然而家係我拍緊呢條片嘅時候係夏天，咁但係好多時有啲朋友都中意習慣沖熱水涼噶嘛，即係會導致咧頭先我所講嘅麻煩嘅問題就會出現啦。因為無論你係咧熱水爐又好，煮飯用嘅爐頭都好，甚至乎簡單到你用嗰個煲水器啊，你擺喺正西面嘅話咧，就會好容易咧就呢個火啊，因為逢係熱力就歸屬火類啊嘛，呢個火就會燒呢一個西方金，燒呢個西方金嘅話咧，最大鑊嘅地方就係火克金咯。而呢個金咧就係代表咗我哋嘅嘴巴咯。仲要補充多一樣嘢啊！如果有火燒住呢個金嘅話，呢啲朋友有好會出現咗咧，就係咧呢個家入面咧會咧就女士又好，或者咧同金命有關嘅人都好啊。又或者咧，如果間屋得你一個人住嘅話，你就會容易講錯嘢啊，會出現咧就係牙齒啊、舌頭啊，總之口腔入面有嘅病啊，就會有機會係會出現咯。所以唔好睇少呢個細節嘢啊，因為真人真事咧，我有個師兄弟咧，佢嘅課室咧就安咗個神樓。咁唔知咧就邊一個話俾佢聽啊？嗰年咧即係嗰個正西咧就係財位，就叫佢將個神樓咧就擺去正西。結果咧就精彩喎，因為有一次去探佢嘅時候咧，喺度教書啊，一路教嘅喉嚨痛啊、聲音啞啊，成日講嘢又唔正啊，又經常講錯嘢，成日都要啲資深學生去提翻佢啲內容啊，成日我呢個師兄弟
佢就專責咧就係教其他內容嘅。佢風水咧就普普通通嘅啫，佢亦都咧冇同人去接風水，所以你唔使問我係邊一個師傅。但係呢一個兄弟咧，後期咧落咗堂之後咧，我就多口提佢一句：係咪因為你嘅神樓咧就係擺正西啊？如果神樓擺正西嘅話，你好容易講錯嘢，喉嚨痛、聲音啞，再加埋咧你嘅腸胃唔好啦。同埋咧唔夠氣嘅喎，你有冇啲咁嘅情況出現啊？佢直頭碌大隻眼望住我，哇！你點解會知道咁多嘢啊？成啊！你嘅及住我啊！非也非也，最重要嘅地方其實好簡單嘅就係，如果你嘅神樓擺正西嘅話，就會所有同金有嘅病咧都會出現咯。溫馨提示加多一樣嘢啊！2024年即係 Ken Sir 拍片嘅呢一年啦，亦都話俾你聽，正西位就係咧就係呢一個啦，五黃道。如果你個神樓或者你屋企人門口係喺正西嘅話咧，你小心就會有我頭先所講嘅災難啦。亦都多口提一句啊，如果咧你本身咧就已經有自己嘅家室嘅話咧，今年2024年嘅話咧，正西位為之叫少女，而個五黃坐喺個少女位嘅話咧，小心啦，你嘅同事有啲少女會為你製造一啲麻煩嘅地方啊，火克金嘅話咧，亦都代表咗咧就燒起咗啲毒素啊，小心自己會有食物中毒咯，加埋個口腔病咯，明白嗎？簡單去提醒翻大家啦，就係正西位，如果係廚房爐頭有嘅問題咯，可以嘛？下一個 video 再同大家講緊其他嘅資訊啦。